品啊，呢啲咁嘅架啊，其實好多嘢咧都係用完又再用，重用又重用嘅嚇。咁我哋希望盡量喺個展覽度都減少個廢物嘅製造。係啦，咁所以我哋今次嗰個設計嗰嗰個原意咧，其實好想咧用翻原生我哋有好多原有嘅一啲嘅展覽嘅材料啦，我哋希望可以即係都地使用啦，咁都亦翻我哋做啲社工資。咁啊，其實喺成個我哋做呢個嘅研究裏邊咧，其中我哋會睇到咧就係嗰個嘅種植啊，即係我哋講好早期咧，政府已經好着意地去做種植。咁但係佢哋咧最初做種植嗰個目標同目的咧係唔同喎，隨住唔同嘅時代裏邊咧，佢哋都會有嗰個嘅改變。咁啊最早期嗰時咧，佢哋成日都係好頭痛一樣嘢㗎，就係咧佢就發現咗咧就係話咧嗰個關於嗰個嘅好多即係英國人啊嚟咗香港之後咧，佢哋咧係唔適應個天氣。覺得香港嘅天氣好炎熱啦，好潮濕啦，咁樣好容易就即係生病。咁啊，佢哋啲生病係好容易就會離開，所以變咗種樹咧係同性命係有關嘅。係啦，咁所以佢哋變咗好佢哋當時候嘅已經做一啲嘅研究啦。咁特別佢哋做研究咧，就發現咗咧種植某一種樹咧，其實咧佢有嗰個某程度上有少少叫驅溫嘅一個嘅功能性喺度，係嘛？其實係同乜嘢有關咧？就係同吸收咗泥土入邊嘅水分有關。咁如果某啲樹種吸水吸得犀利嘅時候咧，令到嗰個泥土嘅濕度低咗咧，佢哋其實覺得，亦都初步有啲研究發現咧，原來係對於減少嗰個疾病嘅形成咧係有關嘅。係啦，咁樣咁但係當然啦，好有趣啊！後來咧，我哋又睇翻一啲嘅檔案咧資料咧，就話好似又同嗰啲又冇乜太大關係喎咁樣。有時候但係跟住又有人唔同意喎，又覺得種咗樹嘅地方係少啲病嘅喎咁。但係無論點都好啦，咁變咗種樹喺開埠最初期咧，我哋叫做其實就係一個驅病嘅一個作用。咁乜嘢樹種可以吸水吸得咁犀利咧？可能大家我見到都有啲學家其實都可能知嘅。其中一隻就係桉樹啊。咁啊，另外其實佢哋仲有好多時候佢哋引進嗰啲嘅品種咧，都係咧係嚟自於咧佢哋嘅即係嗰隻英國嘅其他嘅一啲殖民地去試種嗰啲嘅一啲嘅即係一啲嘅樹種咯咁樣。咁除咗我哋講驅溫之外啦，咁另外其實當時候另一樣嘢就佢哋好唔適應咧，就係覺得個天氣好炎熱啊。咁啊，佢哋好多時候咧就選擇喺山頂嘅地方嗰度咧去居住啦。咁但係其實我哋就知道其實最早期嗰隻嘅山頂咧，嗰個綠化嘅情況咧，其實其實頭先分享嘉賓有講到 bearing 啊嘛。咁其實喺我哋一陣第二個環節咧，一開始其實都有講，呢個都係嗰個開端。係啦，咁所以佢哋嗰時又要種樹啦，呢個目標。咁另外咧就係到即係後來嘅時候咧，佢哋開始咧，除咗要解決生死問題之外咧，慢慢解決咗啦，解決咗啦，咁樣咁佢就要諗其他嘅方向啦，就係點啲人可以住得舒服啲咧，咁樣。咁所以佢哋又開始咧就進行一啲嘅即係初步一啲嘅美化嘅一啲嘅街景嘅一啲嘅即係種植啦，咁樣。咁啊當然啦，其中最經典就好多即係。如果一啲嘅類似一啲對歷史有興趣嘅，或者一啲嘅珍藏一啲嘅信片嘅，成日都會見到即係講嘅就係嗰個即係禾間榕蔭啊咁樣。有冇人知有邊個禾間榕蔭？知唔知有邊啊？唔準睇資料。有冇諗到啊？禾頸橋啊？冇錯啦。咁啊，曾經何時叫香港八景之一，哇，好犀利！咁後來有個城市發展嗰度咧，慢慢就創新。其實嗰個鵝頸橋咧係個運河啊，運河英文就 canal 啊，所以而家上面堅拿道咧咪叫 canal 咯，所以都仲有啲難識嚟㗎。係啊，咁啊我要講翻啲，咁另外就係經濟啦，喂，大家冇諗過原來種樹都同個經濟有關，雖然從來都唔係好成功啊，但係咧佢哋有諗過一種透過種植一啲嘅樹種，咁咧就可以咧去賣啊。咁咧去即係增加庫房收入啦，即係嗰個。咁但係佢嗰個效果唔係咁顯著嘅。咁但係咧，你都會見到曾經何時咧，佢哋係真係有種過，所以咧佢哋種過啲專係和聖誕用嘅聖誕樹咁樣。咁啊，佢部分咧佢未必賣喺走喎。咁
點咧，佢送咗俾一啲嘅慈善機構咁樣。咁所以你會睇到都對個社區咧好有貢獻嘅咁樣。最有經濟價值嘅其實係柴啊！其實嗰陣時佢哋都做好多嘢去保護，一陣你睇展覽就知嘅啦。就係咧好多人會上山咧，其實冚樹就係攞柴，柴嗰陣時係要買嘅，咁所以都係好有經濟。咁另外就係喺你知喺我哋香港嗰度最早期嗰時候，另外咧都要解決一個問題，講水嘅問題。咁所以佢哋好早期嗰時候已經構思就係起嗰個水塘啦咁樣。但係點樣去保育嗰個水塘咧？講緊係嗰個硬件之外咧，就點樣確保啲水質啊，或者令到嗰個建設上面更加穩固咧？咁就係出樹啊。因為如果啲山泥喺水塘附近咧沖晒落去咧，其實嗰個水塘就扮演唔到儲水嗰個功能。咁所以咧喺有水塘嘅地方周邊咧，佢哋都做好大量嘅植林嘅。咁而大家如果對即係郊野有興趣，都會發現一樣嘢就係我哋嘅郊野公園好多時就係同水塘係走埋一齊。因為咧其實去到二戰之後啦，我哋計其實啲樹差唔多斬晒㗎啦，又係睇展覽睇到嘅啦。咁咧斬完之後，但係我哋知道其實係好重要，所以就種翻好多。咁種初期咧，仲係諗住啲種翻啲樹係咪揾到下錢啊咁樣嘅。咁但係好坦白講，去到60、70年代嘅時候咧，香港成個經濟係轉型，由初級嘅生產。即係提供啲原材料啊、竹魚啊、菜啊，根本就已經去到次級嘅生產，可能做加工嘅或者啲工廠。咁所以咧，突然間就發現死啦！我種落咗咁多樹，點收科咧？就揾人去做研究。咁最後大家都知道，郊野公園而家最重要嘅其中1、2個功能啦，一就係大家可以去玩啦，第二就係保養。咁呢個就係喺60年代嗰陣時嘅一個轉變。係啦，咁咧但係嗰陣去到近年嚟講咧，其實佢哋已經嗰個方向上邊咧，就從嗰個多個環保同埋生物多樣性嗰個方向。因為有咗生物多樣性公約之後啦，咁其實就更加強調我哋咁種又唔係為錢，真係淨係為玩。咁為玩之餘，仲有冇其他嘢可以做啊？就係去提升嗰個生物多樣性。咁呢個就係我哋好快咁講咗植樹嘅一個好處同埋植樹嘅目標嘅一個。咁另外其實大家你身後邊咧，你會見到其實我哋見到好大部分啦。其實咧就好想有一個大視年表嘅形式咧，去展示咗嗰個成個我哋講緊香港嘅植樹嘅歷史。咁當然我哋主要 focus 咧就係個市區嗰度。咁其中嚟講我哋會。我成日都覺得好有趣，同阿 Ken 嘅合作咧，因為我哋睇新安縣志咧，我通常就睇嗰啲嘅，即係究竟裏邊有咩海盜啊，究竟有啲乜嘢有人種咗佢啊，或者嗰度有咩村落啊咁樣，但係阿 Ken 咧主要睇嗰啲嘅。係啊，我發現原來佢哋個個都唔睇嗰個章節嘅，就係嗰度嗰個地方嘅風物。咁我哋特別就睇當時究竟。新安縣即係清啦，究竟有啲乜嘢嘅樹已經係存在咧？有啲植物，咁呢度咧其實就揾翻新安縣志嘅一啲資料。咁你唔好諗住頭先我哋講嘅香港最多嗰啲石綠啊嗰啲會喺呢度見到㗎，因為當時其實清嘅時代咧，大部分都係講緊食得啊、用得啊嗰啲嘢嘅嚇，咁所以咧全部你都係熟面，係啦，果樹啊嗰啲就係最主要。而我覺得喺即係我哋講緊香港開埠之後咧，其實對於嗰個政府去做種植嘅研究嗰時候咧，其實一個好標誌性嘅一個嘅事情咧，就係咧佢哋咧興建咗嗰個嘅植物公園，即係而家嘅個植物公園。其實喺嗰個植物公園裏邊咧，佢哋甚至有標本室去做一啲嘅關於嗰啲嘅花草啊，或者一啲嘅樹木嘅一啲嘅研究，究竟邊啲嘅樹木適合喺本港嗰度去種植咧等等咁樣。咁所以其實大家即係會忽略咗係而家你上去植物公園可能就做人咁樣，但係其實裏邊都直到而家都保存咗好多嘅珍貴嘅樹。其實呢個係一個好大嘅改變，因為係由最初真係你諗下鄉村耕田種果樹，變做一個好似好西方嘅好科學咁樣，我引入種子同人哋國家交換種子，跟住去做一個園林
藝形式嘅繁殖同埋一個有系統嘅種植。咁其實就係喺即係開埠嗰段時間開始引入咗好多呢啲嘅知識，咁就慢慢形成咗我哋而家嘅成績。你會見到可能唔止係淨係講緊即係港島區啦，直至九龍即係半島嗰陣時候開始發展嗰陣時候咧，其實佢哋都開始好有用力咧去種樹嗰個。咁所以你會見到好多譬如而家最經典我哋城市嘅啲嘅舊嘅相片啦，彌敦道嗰度啊好多嘅即係好多嘅舊嘅相片裏邊都見到好多嘅好珍貴。我想揾翻多頭先講嘅，即係未有樹嗰張，應該真係好真係好即係但係去到差唔多我哋講緊入居時期嗰陣時候咧，其實咧因為當時候咧佢哋咧即係嗰個嘅砍伐樹木嘅情況都相當之嚴重啦。因為我哋做咩咧？就係我頭先講嘅，就斬嚟當柴燒。咁因為其實啲柴咧，本來有啲係入口嘅，譬如由國內啊入口，入東南亞地方入口。咁但係嗰陣時因為周圍都係戰亂，所有柴嘅入口全部冇晒。咁要燒柴㗎嘛，要有火㗎嘛，咁去邊咧？上山斬我哋自己其實就先上山斬，咁跟住但係日據嘅時候咧，其實當時日本人其實係制止咗我哋本地人去斬樹，但係就自己去斬，自己去斬啦，就唔俾你攞，因為佢要。係啊，咁就同埋都都有即係有唔信啦，咁但係又咁講，佢有部分嘅即係佢覺得珍貴嘅樹咧，佢係保留一啲有價值嘅大樹，咁所以即係翻去而家其實即係1945年左右，人係而家都同相差好遠啫。如果佢當時乜嘢都斬晒咧，其實理論上我哋而家就應該冇咩所謂百年嘅大樹。咁其實佢嗰陣時就係一啲有landmark，即係喺某啲地方係好重要、好珍貴，覺得都形態好靚嘅樹，佢哋就保留。咁呢個歷史都可能係令到即係我哋了解多啲點解香港譬如嗰啲大樹，特別喺市區比較零散咧嚇，咁呢個可能就係一個原因。係啦，咁樣咁到戰後嗰陣時候，當時候政府開始有好大規模嘅重新去即係種樹啦咁樣，但係又講話去到差唔多即係60、70年代，因為又要發展公園，變咗咧好多時候咧又會一個擴大啦，所以係。咁其實我哋個展覽係集中講市區嘅綠化。咁去到戰後，咁大家都知其實郊區咧係咁做嘅。市區其實嗰陣時咧開始香港嘅人口係大爆發嘅，即係每10年可能講緊增加200萬個單位嘅人。而當時其實係未有新市鎮，所有人就停晒喺嗰度。咁所以你會發現咧有唔少地方咧喺市區係冇樹嘅。唔使走得遠，你走嘅時候有興趣想下我落去黃金行下，由呢度欽州街西，你一路向翻嘉頓嗰個方向咧，就可以去翻深水埗噶啦。你會發現越行去舊區嘅方向，我哋而家係最新嗰度。你行去舊區嘅方向，你會發現咧，左望右望幾條街咧冇樹。其實嗰陣時因為嗰個目標已經唔再係最初唔種樹我會死㗎啦，而係唔種樹咧反而可以有多啲位可能去做建築去做發展俾人住。咁當時嗰個目標咧其實就有所改變。咁所以我哋喺我哋講緊即係70、80年代有所謂嘅城市生活，就係咁樣嘅形成啦。咁係去到頭先我哋講教授分享啦，係啦，嘉賓嘅分享裏邊講到佢哋嗰個嘅重要性啦，開始咧又重新咧去啟動翻咧嗰個嘅即係文化嘅一個嘅運動嘅計劃啦，咁樣咁變咗你見到市區裏邊咧開始咧又有一個意識地咧去重新咧去種植一啲嘅樹木。咁所以就由頭先我哋講嘅85年做嗰個調查開始啦，86年出嗰個報告啦，咁呢度綠色呢個位就係有講嗰個報告入邊嘅內容。頭先Kingsley佢講嘅嗰個樹種嘅分佈咧，呢度都有嘅啊，咁大家可以睇下。係啦，咁其實就慢慢成個社會，因為老實講，可能房屋嗰個問題漸漸解決，又調翻轉，大家就講點解我要個生活環境咁差嘅咧？咁就開始去再睇翻我哋城市嘅綠化，究竟夠唔夠？係咪有一個宜居嘅環境俾我哋？咁所以就一路去往後咧，其實我哋城市嘅綠化就會多。
係啦，咁樣，另外跟住咧呢一部分裏邊咧叫時代見證者啦，咁就係想透過一啲新舊嘅一啲嘅相片啊，去比對翻咧嗰個嘅即係社區嘅發展。咁當中裏邊咧，你會見到咧樹木都擔當住好大嘅一啲嘅角色喺度。有啲嘅上面嘅舊相咧，就係我哋嘅支持老友啊 Alan 佢嘅postcard，咁我哋一陣都會有分享。咁咧你會見到我哋嘗試做一個新舊嘅對照，下面就係而家嘅位置。咁有啲相咧，你會見到有啲樹冇咗，但係有啲地方咧有啲樹仲喺度。咁你哋就可以透過呢個部分試下去了解下。咁呢個就係我自己好想往後繼續做嘅。咁因為今次嘅展覽嘅時間同埋空間有限啦，咁我哋已經約實咗，我哋之後會就住呢個題目，我哋會出書希望做多啲研究去同大家做。到時Alan 唔好走啊，一定要做埋Alan 㗎。咁我哋嘅展覽咧喺呢度，我哋就會屈翻轉頭，就去翻最後嘅一個部分。係啊，咁大家你會見到其實我哋都有少少藏品嘅，部分咧就好感激咧檔案處啦，咁佢哋咧好幫手，幫我哋係咁爬梳一啲嘅資料啦。咁另外有啲咧都係我哋為咗仔裏邊咧珍藏嘅一啲嘅物品喎，所以我覺得一定要你介紹下先，係啦。因為其實我都明白但係其實我哋參與咗都一啲好重要嘅綠化進程嘅，譬如當時嘅綠化香港運動，1997年有一個香港市區樹王選舉嘅，咁呢度有一張嘅 poster， 我哋縮印咗喺度。九龍同香港一共有9區，咁你見個設計咧設計到好似電話咁嘅，咁我要問一問在座嘅朋友啦，有冇人聽過或者用過一樣嘢叫做回應通？話啲人即刻啲有人有咩？係啦，900、900咩486嗰啲啊，其實係以前冇網上網嘅。咁佢哋要參加一啲活動或者要表達佢嗰個意願係點，就打嗰個電話，跟住撳1至2咁。咁1至9就係9棵樹，佢就去揀啦，競選樹王啦。咁咧嗰啲樹王點樣嚟咧？其實嗰啲樹王就係由嘉賓，即係由啲專家先喺9區各自篩選，每區1棵參選者，就喺呢度啦。咁咧，我眼前呢度咧有啲相片喺度，有啲相俾人搣咗嘅，見唔見啊？咁係咩嚟咧？因為我哋嗰陣時咧，有位理事就叫做祖南博士，佢係當時嘅委員嚟嘅。呢個就係為總統揾到當時應該做篩選嘅時候嗰啲相，搣走咗嗰張，就係入選咗嗰個嘅樹王嚟嘅。咁裏面包括壽臣山道嗰棵魚頭樹。同埋跑馬地墳場入邊嗰棵桃花心，咁所以呢幾有歷史嘅價值，所以有對照喺度咁裏面當然仲有啲頭先我哋嘉賓有分享就講咗話，要做到綠化香港運動，好似清潔香港咁犀利，所以嗰陣時都有好多嘅宣傳咧都出咗嚟。咁呢度有少少歷史嘅資料同大家分享啦。係啦，咁我哋跟住再移師過嚟呢度咧，咁呢個咧就好似比較sad 啲啦，呢個主題叫樹嘅墓誌銘啊。咁其實咧我哋咧就列舉咗咧有幾棵嘅大嘅樹啦，咁都係一啲嘅好重要嘅一啲嘅古蹟嗰度咧曾幾何時咧係一個同個社區裏邊咧好有關係嘅。咁但係咧佢哋好可惜咧，都係基於嘅原因咧因為種種嘅原因咧，佢哋咧係即係最後咧就即係俾人斬咗，或者咧要將佢咧清理等等嘅原因咁樣。咁所以我覺得咧即係其實呢啲樹嘅對於個社區裏邊有好大嘅一啲嘅貢獻咯。咁所以我哋咧就好似用一個墓誌銘嘅形式咧，去憑吊翻呢棵樹嗰個嘅古仔俾大家去認識翻呢棵樹咧對於嗰個社區嗰個嘅貢獻咯咁樣。咁所以你會見到嗰個嘅一方面又會佢一啲嘅相片啦，另外咧亦有一個嘅即係墓誌銘咧去講翻佢呢棵樹嘅一生咁樣。咁希望大家咧回味一下呢啲嘅呢啲嘅樹木裏邊嘅古仔，去了解下佢其實佢唔單止咧淨係美化個社區咁簡單，好多係同呢
好多人係同呢棵樹裏邊咧係有嗰個嘅聯繫喺度嘅。咁所以我都希望大家可以細啄一下裏邊嘅一啲嘅文字係嘛咁樣。即係要細啄啦，因為咧阿 Desmond 佢用呢個古文古文嘅文體去寫去就翻呢個墓誌銘嘅。咁我問阿 Desmond，使唔使介紹下咩叫墓誌銘啊？唔使，等佢哋自己去揾。都係大家有興趣想知嘅，點解會用呢個文體去寫咧？大家可以揾下墓誌銘嘅。咁呢個就係最後嘅。仲有一個我哋去到最後啦。最後啦，呢個咁大家可以慢慢細啄啦嗰個咁其實我哋即係好似講到最後，好似有啲 upset 咁樣。都即係，但係我自己都想即係最尾嗰度咧有一個展望啦。另外咧，亦希望咧透過有啲嘢墮落袋，有啲嘢墮落袋冇錯啊，就有啲嘢墮落袋，甚至咧即係有一啲嘅即時嘅啲嘅資訊啦。我覺得呢個好應時啊！因為我哋做嗰時候冇諗過嘅，就係啱啱咧係即係我哋講緊打風之前，我哋已經構思啦，就係希望咧俾大家去認識下點樣可以咧做一個嘅少少樹木專家。其實就好似小錦囊咁啦，咁因為我哋機構作為一個即係樹木相關嘅保育團體咧，唔講你可能唔信，就係打完風或者冧樹嘅之後咧，有人係會打嚟同我哋講話，我見到街口有棵樹好大，我行過好驚，可唔可以揾人幫我斬咗佢？咁所以就令我刺激到有其中一個想法就係、大樹係咪就等於危險啦？其實有時我覺得大可能佢冧落嚟嘅時候嗰個破壞力係真係大嘅，但係又唔等於佢真係會冧啊嘛，係咪？咁所以咁大樹係咪等於危險咧？自己嚟睇。咁我其實就好希望去到最後有一啲嘅正確嘅資訊俾到大家。咁確實係嘅，因為有啲係錦囊嚟嘅，譬如打完風，我哋行過，如果你真係咁好彩定唔好彩啦，都唔係容易遇到嘅。就係棵樹喺你行過嘅時候冧，咁你就會聽到有機會聽到啲咔咔聲嘅。咁如果你有個概念就係，咦我睇過個展覽，佢話咔咔聲，即係等於佢正準備冧喎，咁可能你就快手閃啦嚇。咁另外有一啲就係正確與錯誤嘅信息啦，即係有啲人以為係咁，但係其實唔係咁嘅，嗰啲唔使擔心嘅。但係我哋都有一啲真係，如果你遇到嗰啲情況，你就真係要小心。譬如你見到樹幹或者泥土有啲橫嘅裂紋嘅，咁係代表咩咧？其實都係代表佢有機會咁呢啲就要小心。咁希望去到最後，大家正確嘅資訊係好重要嘅，唔好無知無知就會亂咁驚。咁其實有時啲樹咧就因為咁而冧。希望去到最後，俾大家有啲嘢可以即係攞翻走。係啦，咁樣。咁所以今次我哋嘅呢個係一個少少嘅夢想啦，咁樣。咁希望之後幾個禮拜，我哋仲有各式各樣嘅活動嘅。係啦。有我哋帶，我哋講完會唔會好大爆咧？我哋會帶大家行深水埗。咁亦都有一啲講座，就係講詳細啲講翻香港嗰個植樹嘅歷史。咁當然唔好錯過嘅就係我哋一陣有張信光收藏家同我一齊分享嘅嗰個 postcard 點樣去睇postcard 入邊睇翻歷史睇翻樹。咁我哋轉頭就開始。咁多謝晒大家參加我哋嘅開學禮啦，咁樣。咁可以咧就請大家咧移師啦大家可能咧聽完之後覺得好有興趣係嘛？咁請大家移師入去咧我哋嗰個嘅活動室嗰度。咁咧嗰度咧應該會更加吸引大家，因為第一就係有冷氣嘅。我哋開定個冷氣，今日都好好彩，都唔算討厭。咁亦都大家可能我哋俾少少時間大家，我哋話5分鐘5分鐘之後喺入邊開始。咁如果要去洗手間嘅後邊，其實有洗手間嘅，咁大家可以稍事休息。咁我哋喺入邊等，好冇？多謝晒，多謝晒。